啊就去到咧，我哋咧就中級插花咁我哋今日咧就已經係第10堂啦咁我哋咧就學一堂咧，我哋叫對字式咁之前咧，我哋都已經學過一個咧，好似一個 L 型咁樣嘅對字式。咁今日咧，我咧就會用到咧汕尾葵啦。另外咧，我哋就會用到呢啲料玫瑰沙巴葉就同埋咧無忘我咧做一個咧另外一種嘅形態嘅一個對字式俾大家睇下嘅。咁今日咧，我哋會呢個嘅對字式咧，我哋會用到汕尾葵咁我哋首先都要修剪佢先咁塊汕尾葵咧，你預翻佢咧嗰個長度咧咁我哋大約咧就要翻咧係24寸度24寸度，唔需要話太過長嘅好啦，近距啲葉仔搣咗佢先。另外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咁樣修剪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呢一部分大約6寸長度6寸長，咁你向上剪啦向上剪到中間度大約中間度，你手去揸高啲嘅然後就彎彎地向上向住個頂嗰度剪上去啦咁樣彎彎地唔好太心急，斜剪去到中間你少轉彎，然後咧由另外一邊啦大約6寸度已經夠㗎啦向上剪到中間度少少彎入去咁樣彎彎地咁已經係 OK 㗎，呢塊葵咧就好靚啦好啦，咁我哋將呢兩塊汕尾葵咧剪成咧就大約係26寸同埋22寸度可以一長一短好啦，咁我第一塊啦，長呢一塊汕尾葵。咁如果兩塊嚟講咧咁咧就最好咧，如果係軟身啲嗰塊咧就做泥面，硬身啲嘅就做泥質就會好啲，易擺啲好啦，我哋而家首先擺咗呢一支比較上咧就軟身啲嘅咁26寸長。咁我哋咧就會彎彎地喺12點位擺落去即係呢一個位置12點位彎彎地由得佢咁樣拋出嚟嘅好啦，另外呢塊葵咧你可以咁樣稍為咁樣屈一屈佢咁22寸嘅咁樣屈一屈佢咁樣好啦，呢塊葵咧咁我哋咧就可以擺泥質5點位，泥質5點位呢個位置少少咧拋翻上嚟呢個位係啦，形成一個咁樣嘅形態嘅。咁頭先有剩嘅咧，我哋叫箭尾啦咁你可以咧用得翻嘅咁你近距啲葉仔搣咗佢啦咁大約呢個骨咧呢個長度咧剩翻9寸度。咁我哋啲葉咧一樣啦短短地咁樣啦好似我咁嘅收法斜斜地咁樣，我哋叫呢種做箭尾啦剪咗之後咁樣攞手掌壓一壓佢，咁樣平平地咁壓一壓佢好啦，咁我哋咧大約嚟講啦，我哋都可以有2塊到啦2塊到，一樣都係9寸到嘅啫唔需要太長咁樣。好啦，咁將呢2塊葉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平放喺泥質，你大約預翻佢咧8點呢個位置啦呢啲位置，你可以擺一塊，另一塊咧你可以預翻佢咧差唔多喺10點上呢個位啦斜斜地咁樣擺上去咁今日咧我哋會用呢啲嘅料啦咩料？咁呢料嚟講啦，咁你翻嚟咧咁我哋咧就呢啲葉咧，其實我哋都有用嘅咁你最好點樣咧？你可以裁出嚟先好啦，好似呢啲料咁樣，點樣剪法咧？呢啲料葉咁我哋咧就會攞咗呢個料出嚟，好似呢一支咁樣。咁你剪嘅時間咧，你最好咧就斜斜地喺呢個位斜斜地咁樣剪出嚟，咁樣斜斜地咁樣剪盡量剪貼佢，咁令到呢個位置咧就唔好話飛咗出嚟咁我哋斜斜地個棒咧就會靚啲啦咁樣好啦，咁至於頭先裁出嚟呢塊葉咧裁出嚟呢塊葉咧咁我哋可以點樣做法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攞膠紙我可以攞膠紙喺後面咧放平喺台面你放平喺台面咁樣黏一黏佢咁樣放平喺台面黏就會好啲嘅
就好似呢度咁樣啦嚇。咁你擺呢個位置放平喺台面，咁又掹行個膠紙咁樣連，最好就連2至3塊連一連佢咧，嗰塊葉就平好多啦嚇。咁我哋首先咧擺埋呢啲嘅料嘅葉先咁我哋可以長長地嘅咁你預翻佢咧呢一塊葉咧，差唔多咧都有成咧22寸22寸咁長嘅即係好似呢一塊汕尾葵咁長噶啦好啦，咁我哋可以咧喺頭先呢一個12點邊位呢度咧我哋可以擺一塊嘅好啦，咁你另外有一啲就可以短少少啦咁我哋咧就大約嚟講咧就預翻佢18寸到啦喺佢隔離又擺多支18寸咁咧你另外再可以擺多支短啲嘅咁就15寸都夠噶啦15寸咁我哋可以喺側邊個角位嗰度再擺多塊咁我可以擺晒呢幾塊葉先。咁其實咧你都可以喺呢個位置加多一塊細細地嘅咁可以咧即係當背葉咁樣擺咗佢先大約嚟講都係12寸到嘅啫。好啦，咁我今日用呢隻料啦用隻料。咁我呢隻料嚟講咧頭嗰2支會比較上長少少咁你首先你度翻佢咧嗰個長度咧差唔多咧就有26寸啦，即係同你呢一塊汕尾葵一樣咁長咁我哋可以咧擺呢個位置。咁留意呢啲殼咧就唔咁佢於是有2層嘅咁你哋最多你哋搣一層好啦，又唔好搣晒2層嘅殼咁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擺一支呢個位置咁差唔多啦。咁喺呢一個中間呢部分嘅啦擺一支。嗰啲料嘅方向咧係指住右邊嘅咁接住落嚟啦，我哋再擺第2支啦咁呢支嚟講大約係少3寸到啦即係大約係23寸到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佢隔離9點位又擺一支擺一支。咁同樣咧個方向都係向右嘅好啦，咁第3支啦咁我哋一樣啦咁都係少3寸到咁你即係今次嚟講就大約嚟講20寸到 OK 嘅啦20寸。咁我哋可以咧喺差唔多6點位呢個位置啦咁又擺一支咁另外咧再擺一支啦。咁呢支嚟講咧咁我哋預翻佢咧就大約都係14寸到啦14寸咁我哋擺呢個泥面8點位到泥面8點位少少向前啦少少向前。咁最後嗰支咧咁我哋一樣咧都係短少少大約11寸到啦咁就 OK 嘅啦11寸到。好啦，咁喺呢個前面呢個位置咁呢個6點位個支料咧少少斜向右邊嘅咁大家睇到啦已經將呢啲嘅葵啦就同埋啲料咧我哋一次過咧擺好晒啦。跟住落嚟咧，我哋會擺少少啲沙巴葉啦咁你預佢一支支咁樣咁我大約嚟講咧都係7寸每一塊葉大約7寸到咁你可以一塊塊咁樣擺落去啦咁當然你右邊嗰支長少少都得你可以9寸。咁其他大約嚟講都係7寸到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咁我可以加少少啦呢啲位泥質咁我全部都係加晒喺個泥質呢啲位置啦咁跟住咧我哋會擺少少玫瑰嘅咁你將呢啲玫瑰咧咁就有啲唔係好靚嗰啲葉咧，你可以剪減啲嘅好似呢啲位特別一大塊又冇咁靚呢啲咁樣咧你可以剪咗佢，剩翻少少葉都夠噶啦咁我哋咧呢啲玫瑰我哋集中都喺晒呢啲方向嘅好啦，咁咧就你預第一支嚟講啦咁你預翻佢咧就大約係17寸到啦17寸到。咁我哋咧就擺呢個10點位啦10點位。咁跟住咧我哋攞一支14寸啦14寸係啦14寸個長度咁我哋咧就呢啲葉一樣啦，太多嘅太大塊嘅你都可以剪咗佢，特別中間呢一塊葉仔咁呢塊大嘅好啦，咁我哋可以喺中間呢個位置又加一支14寸。
咁跟住咧嚇，我哋可以咧就擺一支喺側邊嚇，側邊咁啊唔需要太長啦嚇。咁你預翻佢嚟講啦，就大約係9寸到啦嚇，9寸。咁我哋可以嚟側呢處咧，我哋加翻支9寸嚇。咁跟住咧呢啲位置咧嚇，我都可以加嚇。咁你加支7寸到啦嚇，7寸，我哋可以擺翻喺嚟側嚇6點位呢個嚇，6點位嚟側呢個位置嚇。好啦，咁啊另外啦，咁我哋又再喺側邊再加啦，咁啊又係6寸到啊呢一支嚇6寸到。咁我哋又可以咧就喺呢一個嘅7點位加翻支7點位。咁跟住咧呢啲花咧嚇，我都唔會太長嘅。咁你可以攞一支咧嚇，咪大約嚟講咧就係11寸到啦。啊，咁我哋喺呢個8點位嚟面，8點位呢度啊擺一支，再加一支嚇。咁我哋咧就嗰個長度咧就係大約7寸到啦。啊，7寸到泥面呢個7點位，啊泥面7點位啊。另外啦，咁我哋可以再加多一支啦嚇，咁啊喺後面啊做翻一個咧嚇，我哋叫做一個 supporting 咁樣嚇，啊一樣咧啲大葉剪減啲嚇，唔需要太多嘅嚇，唔需要太多啊。咁啊預翻呢一支大約13寸到啦，我哋喺後邊呢個位10點位到，10點位嚇。主要集中晒喺呢一個方向啦嚇。咁我哋最後咧加多2支到都差唔多噶啦嚇。咁啊第一支嚟講咧，你預翻佢咧8寸到啦嚇，8寸喺呢個咧啊泥都係泥質嚇，泥質呢個位置10點位到，我哋加多一支嚇。另外喺呢個位置咧嚇泥面嚇呢一處咧，咁我哋都係加多一支咧7寸左右到啦。咁我哋可以喺個5點位啦。啊5點位啊，咁樣彎彎地咁樣走過去嘅。咁跟住咧，我哋要加翻少少葉啦嚇，好似呢處咁樣啦，我哋會加翻少少譬如米仔蘭啦嚇，呢啲咁樣。咁你呢一棵咧比較上咧就大棵少少嚇，咁啊預翻佢啦，譬如10寸長度啦，你可以加少少喺呢個位置嚇。咁當然咧，譬如話咧，你可以咧有少少沙巴葉泥質啦嚇，或者咧。你可以加少少啊5寸到啊啲米仔啊呢啲位啊5寸到，可以加翻少少啦啊。呢啲位泥面呢啲位置加少少啊。咁至於咧泥質嗰度嚟講咧嚇，咁啊都個長度都唔會太長噶啦。啊，你預翻佢咧都係一樣係4至5寸到嚇，嗱呢啲位置咧可以加少少啦嚇。咁今日咧我哋會用有少少呢啲嚇糖棉球啦嚇。咁啊就糖棉球嚟講咧嚇，咁啊留意咧有陣時你剪出嚟嘅時候咧，就會有啲汁流出嚟嘅嚇。你最好攞張紙巾抹一抹咁樣嚇。咁我哋咧譬如話咧，好似呢啲位咧，咁我哋可以你加一支嗱，你剪咗出嚟咧。呢度有啲白色嗰啲汁嘅嚇，呢啲你可以咁樣抹一抹佢嚇咁樣嚇。咁另外啦嚇，咁我哋可以咧加支嚇，你大約預翻4寸長度啦嚇，4寸長度。咁我哋呢個咧差唔多喺泥質呢啲位啊，可以加少少啲糖棉球，咁啊幾得意嘅嚇呢啲糖棉球嚇。咁咧就咁我哋又再加一支嚇，再加一支。咁我哋呢支嚟講啦，咁可以喺泥面啦嚇。喺泥面啊，大約呢個位置度啊，泥面咁啊4、5寸腳到啦嚇就夠啦。咁如果你多一支嘅嚇，咁你話咧啊，我呢次咧就仲多一支，咁我可以擺呢一個泥面嚇，呢一個大約7點位置咁樣都可以加一支嚇。咁啊最後咧，我哋加翻少少啲無芒果啦，我哋喺右邊呢個位置啦嚇。咁咧呢個無芒果咧嚇，咁啊我哋咧比較上咧就今日會長少少。嚇，咁你大約預翻佢咧嗰個長度咧嚇，咁啊就8至15寸度。嗱，好似呢啲咁樣，我哋可以加少少喺呢個位置啦。嚇，集中嚇，集中都喺晒呢個右邊呢啲位嚇。咁又唔需要話咧
特別長嘅嚇，你最長呢啲都係15寸嘅啫嚇，擺晒喺呢個位置啦。咁如果有陣時兩支咁樣，你最好就分開佢啦嚇，單支上嚇，單支上。咁我哋集中晒喺呢啲位置啦嚇。咁啊，全部咧嚇，我哋都係呢個嚇喺右邊呢度嚇。咁你將呢啲一支支呢啲咁樣啦嚇，咁我哋咧擺晒喺呢一個方向啦嚇，右邊嚇。咁啊8寸至15寸嚇喺右邊。咁樣嚇，近住呢一邊嘅嚇，嗱呢啲都可以加少。咁大家睇到啊，今日做呢一個咧嚇，係屬於我哋中級插花嚇，咁一個嘅對字式嚇，對字式。咁呢一個嘅花型嚟講比較上特別啲嚇，因為特別咧，我哋擺呢兩塊葵咧嚇，同我哋平時嘅擺法有啲唔同咁樣嚇。咁啊彎彎地係向住咧嚇，即係由左邊散去右邊嚇。咁呢盆花嚟講咧，最適合咧嚇，咁啊就可以擺喺啲左邊嘅嚇，擺左邊。咁點樣睇嘅咧咁樣？咁我塊葵咧就指向邊邊咧嚇，係佢指向右嘅話咧，我哋就擺左啦嚇。如果佢指向左咧，呢盆花就擺向右啦嚇。好啦，咁另外嚟講咧，咁我哋咧就今日會用到呢啲料啦嚇，咁啊做比較上高少少嘅線條啊，因為佢又唔係好大支啊咁樣嚇。咁啊另外咧，咁我哋咧就都會用到一個好似組群嘅一啲方式嚇，將相同嘅花我哋會擺埋一齊嚇，譬如無忘我啦嚇，咁啊或者啲玫瑰啊咁啊料啊都係集中喺埋一齊咁樣嘅嚇。咁大家做呢盆花嘅時候咧嚇，一般我哋都會用一個盤嚇，就唔係好適合用太高嘅樽啦嚇，因為呢啲葵啊或者料都比較上重咧，如果太高就冇咁好咁樣嚇。咁大家可以試下咧，一左一右下呢個係一個屬於我哋中級插花嘅一個對字式嘅擺法嘅。